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想教大家做一款咧就係瀑布卡嘅，咁就係呢本機關賀卡 DIY 入邊都有介紹到嘅一款呢個影像瀑布卡。咁係點樣操作嘅咧？我哋可以睇一睇。度有一個位啦，係可以咁樣拉動。咁拉嘅時候，佢個影像咧係會咁樣自動顯嘅。咁呢個位可以貼一啲圖案啦，亦都可以黐相嘅。咁佢運用嘅途徑都好多嘅，可以做卡啦，亦都可以擺喺相簿入邊做一啲嘅小機關嘅。咁我哋而家一齊睇下點做啦。